有冇啲咩俾到鼓勵你㗎？譬如你阿海美做你家姐，你嗰時同海美都幾好感情嘅喎，即係雖然唔係去到真係姊妹情嗰啲啦，但係海美對你幾好。我想講嗰套劇我遇到啲前輩都好好，即係白彪叔叔係好溫柔，唔多出聲，但係你知佢一路喺隔離睇住傍住你係啦，非常慈祥嘅一個前輩。咁海美係另外一個啦，因為嗰陣時我要做佢妹妹，所以你好多戲咯，你哋會。跟住咧，佢係我知道佢係刻意咁做嘅，佢刻意帶我出去行街，佢刻意同我去食飯，跟住然後有一次我哋行街咧，我哋總之入咗一間大型嘅品牌度啦，跟住然後咁我睇，跟住我就直接係講咗一句，跟住我話哇呢個公仔都幾得意喎咁樣咯，跟住之後佢就冇講嘢嘅情況底下，佢就攞咗嗰件衫，跟住就去咗俾錢，跟住送俾我。而嗰件衫我到而家都有 keep 住，佢冇需要啊，係，即係我諗佢亦都出於善意啦，即係好似未必係完全提攜一個新人嘅，未必啊，但係即係起碼佢會想呢套戲拍得好，我哋要培養一個感情，係啦，即使但係問題係當中，我覺得嗰個感情交流都係真嘅，係因為咧真係點解我覺得咁乜嘢咧咁感動啦，同埋嗰種佢冇必要對你咁好，但係佢願意咁樣做。因為我自己啦，我由細到大做舞台劇嘅時候，我哋都係有一個 concept 就係你一定要同你嘅對手，我哋成個團體嘅氛圍一定要好好，因為咧如果你唔好嘅話，套戲就係會唔好睇噶啦。你唔好有任何嘅勾心鬥角啊，或者係乜嘢裏面，但係去到嗰個世界有啲唔同，總有一啲咁樣嘅人，然後總有一啲係我都唔明，我同你做對手，你同我個關係搞到咁惡劣做咩咧？一定係唔會好嘅喎，出嚟個產品，即係嗰陣時我有呢一啲，我有遇過呢啲人咯，係啊。咁聽到阿海美姐姐不在嘅消息，係咪你自己都會心頭都會好多回憶咧？因為雖然你哋拍完劇之後未必會好多聯絡或者好多交往，仲有冇約出嚟咁樣？後尾就冇啦，係啊，好似我冇記錯，係咪完咗之後都好似曾經出過嚟一次，我唔記得。但係真係因為之後佢已經去咗返咗內地長住啦，咁跟住就已經冇乜聯絡，係咯。但係當然知道嗰個消息，我記得好唔開心，所以就我即刻抄翻，因為嗰件衫咧其實已經俾我着到好霉爛㗎啦。咁所以我就本身都唔知自己係塞咗喺呢個櫃嘅邊一，所以都即刻有衝動去攞翻件衫。我即刻抄翻出嚟啊，係啊，跟住我就覺得，唉，我好驚自己抌咗啊！即係有陣時有啲舊衫回到咁樣去抌，咁好在我冇咯，即係我即係。唔係我抌嗰時一念之間嘅就，可能嗰刻你唔有陣時突然間個人懵一懵抌咗之後，做咩抌啊？下一秒可能會咁樣㗎嘛。你唔係要 keep 嗰件衫，你要 keep 嗰個感情啊。係冇錯，係啦。咁但係。